最慘係識拿處嚟講，佢驗唔到嗰時，我爛到咁落水。都話冇事，錯啦，買餸嘅話，佢冇漏水，開定第一次我冇就要我嚟，我成間屋俾佢成搞爛晒，我由頭拖到尾。佢話你唔聽我咧，我就整，我都唔使整。Hello， Tony 啊！嗱，今日帶大家咧又去到將軍澳啦。咁因為大家都記得將軍澳咧，其實喺上一年裏邊咧，其實係排第2嘅，即係最高漏水 case 嘅地區。咁今次去到新都城，今日發生咩事咧？其實我哋個客人都係樓下嚟嘅。咁佢買咗間樓嘅時候咧，裝修緊啦，咁啊發覺漏水，咁同樓上傾啦。其實當然今次就因為協調唔到啦，所以就揾我哋漏水專家，希望透過做紅外線濕度同微波，去揾咗個漏水源頭之後咧，就同樓上傾點樣去協調同解決呢個問題。帶大家睇下發生咩事先。幾行嚟咯，其他袋得你。唔計價嘢啦。但係你入邊就一定係因為你個圍住嗰度全部都係鹽柱喎。得啦，呢個唔使你咯。有冇水咧？你估上面？嚇？咪睇下係咪鹹水咯？呢個就係點嚟？係啊，而家我哋做微波啊。呢個就係點嚟？哦，呢個唔係，呢個係點嚟嘅咋？開點。而家微波喺佢手。我你啱先啦，佢點做嘅時候你就已經得㗎啦。呢個係。佢哋而家我哋做緊開埋點15cm 一點中至中，所以跟晒規矩做啦。好。係啊。我靠你喺第一次我冇就要我嚟，我成間屋俾佢成搞爛晒，我由頭拖到尾。佢話你唔聽我咧，我就整，我都唔知佢整乜。但係你都誇張喎。最慘係識拿處嚟講，佢驗唔到嗰時，我爛到咁落水。係。我都唔識。但水入唔少。唔會係純水咯，純水就係就真係水喉。但係你如果清水有料就唔係咯，因為清水有料得一隻㗎嘛，得一條喉咁樣嘅。喺邊？沖涼咯。點解即係浴缸仔咯？係啊，佢係咪浴缸？我唔知啊。試幾多？佢整過一定幾多？啊，整得唔好啦，而家。唉，整得好你都唔使拗咁。係啊，唉，去搓打咯。其實佢自己揾師傅睇唔睇到，根本落嚟睇到啲咩事啦。哇，好犀利！個師傅話就冇事啊。耐幾耐到可以咁樣整？即係幾多年？起碼2年3年咯。唉，咪真係冇整過啦，佢上次。咦，有水喎！早幾日管理處都嚟再跟進，佢話都流得好犀利。係啊。都唔係啦，佢話關你事，佢話關佢哋次事嘅就。而家鹹水係收工。最高嘅，最高嘅，係我嘅人屈我打出電話。最高嘅，我都放水嘅。係死。乜鬼嘢？唔識我唔知嚟講。我諗就係咁樣，呢個嘅淡水唔淡水啊？淡淡水啊？淡水都係有結晶嘅。淡水有結晶嘅沖涼。嗯。佢話呢幾日冇人啊，冇人喺上面用啊，所以我都唔會開住搞到。
乜都唔計。因為個 MC 標嚟嘅喺嗰度。哦，咁辛苦吐出嚟。哇！冇粉嘅呢度。有啊，少少啦，點飲？點都唔係最濃啫。咁樣係即係沖涼偷氣咗嗰啲咯。係咯，冇錯，係嘛？係啊，正解。你咪就係正解咯。嗱咁好啦，去到真係講結果嘅時候，大家都會見到咧，其實喺而家嗰個又係跌級樓板漏水，咁就有紅外線濕度微波，咁見到紅外線咧都有一個不正常嘅低溫帶。咁有一個濕度，其實大家都見到㗎啦，都有唔少係超過咗35。咁做完微波之後咧，其實喺我哋個報告都畫咗一張圖，即係話引用翻一張圖片，話翻俾大家聽。其實樓上咧就應該係跌級樓板個防水層失效而引致㗎啦。咁好多時好多人都會問，喂，點解會跌級樓板會失效咧？其實好多時個跌級樓板就跌咗一級啦。你見到幅圖，咁上面其實就正正你沖涼嗰個樓板嚟嘅。首先就係沖涼嗰個樓板個防水層失效咗先。去到下低嗰個大兜，我哋即係叫做 sunken slab 嘅跌級樓板，裝住啲水嘅時候都頂唔住啦，所以都失效埋，所以先會流到落樓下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今次咧，我哋會講解個報告俾個客人聽，同埋希望佢可以解釋到俾樓上知道，話俾佢聽個跌級樓板出咗事啦，即係話佢沖涼嗰度有問題啦，盡快解決呢個問題啦。嗱，好啦，今集係咁得啦。如果大家有啲奇難雜症嘅漏水問題，隨時揾我哋漏水專家。拜拜。